Hello， 各位觀眾，歡迎收睇新一集嘅投資生涯啊！今日咧就用咗少少呢個標題黨啊，用呢個脫歐咧作為一個話題嘛。因為近排呢件事咧，你睇新聞啊，好多嘅嘢啊，啲 Facebook 啊，即係總之或者金融同無關金融啊、政治上面咧，都好似有好大嘅動盪咁樣啊！咁啊，今日咧就會借呢個嘅題目咧講一講呢一個真嘅投資者咧點樣面對呢啲 so call政治嘅衝擊啊，咁啊，我哋嘅睇法或者我哋嗰個嘅態度係如何呢？咁啊，跟住之後呢，會講少少關於呢一個究竟呢一個嘅脫歐或者留歐呢件究竟係咩事啊，同埋對呢個世界有咩嘅影響啊？咁之前無論係英國嘅公投前或者公投後咧，都有啲觀眾喺 Facebook 度咧，即係問下我對呢一個嘅英國公投啊、留歐或者脫歐有咩嘅睇法啦。咁啊，我通常好簡短答咧，就係一個真正嘅投資者，其實係唔會理呢啲咁樣嘅政治事件啊。咁啊，可以話我係無視佢啊。咁啊，當然我有少少留 comment 嘅。咁啊，其實咧。因為真係投資者嘅話咧，對呢啲政治事件咧，我稱之為一個花生毛，即係主要係睇戲嘅啫。咁無論佢嗰個結果係點樣咧，對我哋啲投資決策都唔會太大嘅表現。咁啊，短期當然有一個好大嘅波幅啦。咁啊，但係咧，一個真嘅投資者咧，好關心嗰個投資嗰樣嘅嗰個基本面啊。咁啊，對於呢啲咁樣嘅政治，譬如無論係打仗啊，或者係啲咩政局大變啊，咁啊喺過往嘅歷史裏面咧，都會發現咧。只係對呢一個嘅股市咧造成一個好短暫嘅衝擊啊！咁啊，最終咧佢都回歸翻咧佢個基本面，就係做好嘅咧就會繼續升，做得差嘅話咧，基本面弱嘅話咧，佢都會繼續跌嘅。咁啊，但係我都理解咧，好多人咧仍然係脫離唔到嗰種啊，即係無論係因為輿論啊，或者睇到啲新聞啊，咁啊 Facebook 啊裏面啊好多嘅新聞啊，咁啊好多喺英國嘅即係朋友啊，咁啊佢哋都不停喺度討論緊啲事情，所以我好理解咧，即係如果你係真係有擺錢喺股票嘅時候咧，你係好似好關心啊，因為大家睇到啊，即係佢由公投嗰一刻啊，一插咧個股市插咗差唔多成10% 啊，咁啊當然匯率都係一樣啦，咁啊英鎊咧由本來咧喺之前咧好多人都認為佢會留到歐咧，咁啊短短2個鐘頭咧，即係就插到去10% 啊，30年嘅新低啊，咁啊所以一定有啲人話。哇，唔係嘛？你咁樣你都唔睇，係啊？咩全世界嗰啲乜鬼投資者，索羅斯都走出嚟講下説話，阿李嘉誠都話咩話？如果佢留低嘅話，佢唔留低，佢脫歐嘅話咧，佢可能會撤資啊！啲咁樣嘅言論，你唔係應該好關心嘅咩？咁啊，我等陣會講一講咧點解我唔係好關心。咁但係要先講一講咧，點解呢個世界要令你好關心啊？呢個係我反轉個問題度問啊！咁大家要知道咧，呢個世界咧喺呢個股票市場或者匯率市場咧，90%都係呢個投機者而唔係投資者啊嘛，所以佢哋相當去到關心咧一個短期嘅波幅，究竟佢壓錯邊壓邊一邊啊？如果佢喺嗰刻壓贏咗啊，我稱之為對賭啦，佢哋都稱之為對賭嘅，咁啊可能你就會喺好短時間賺到一筆好多錢噶嘛，亦都相反啊！如果你喺好短時間之內壓錯邊嘅話，你可以好短時間之內一鋪清袋。咁啊，呢個喺我自己個 Facebook 度咧都有去到提過啊。咁啊，甚至索羅斯呢個咁經典嘅投機性嘅人物啦，咁佢都強調咧，佢喺公投之前咧冇沽空英鎊啊，甚至買入添。咁啊，當然佢暫時個帳面損失啊，即係英鎊嗰一忽啊，咁啊，但係唔係好太大影響佢 portfolio 嘅，因為佢睇淡全球嘅經濟。咁啊，呢啲睇好睇淡嗰啲咧，對一啲嘅投資者嚟講咧，我唔係好擔心，即係唔係好關心啊。唔單止唔擔心嘅話，咁啊，我唯一可惜咧就係我遲咗1年去度蜜月咧。上年呢個時候咧，我應該係歐洲啊。咁啊，哇！如果遲1年嘅話咧，哇！真係爽啊！即係啲無論係英鎊啊、歐羅啊，或者啲法郎咧，全部咧都趴晒喺度啊。咁啊，可能咧我買嘅手信咧會比上年嘅多起碼50% 啦。如果塞得落嘅話。咁啊，除咗呢樣嘢，我比較點講咧，亦都有個好彩就係我上年使晒啲歐羅同埋英鎊啊，咁所以個基本上冇外匯嘅損失啦喺我基金裏面。咁啊，我而家揸緊啲 yen 咧，我諗咧我會賣咗佢之後咧，買翻啲歐羅同埋呢個嘅英鎊去擲一擲袋嘅，咁啊真係開心啊！即係日元就低買高賣，英鎊咧就高賣低買啊！咁啊，不過呢個係後話。係啦，咁啊講一講點解呢個世界咧咁需要你關心啲 so call 嘅世界大事啊！即係
你啲咩投資專家又整懶係好 professional 講俾聽，我哋喺呢個咁危急嘅時候咧，大家嘅部署應該係點樣？大家睇定啲先，或者買啲咩防守性嘅嘢啊，咩黃金啊咁哩哩啦嗰啲咁嘅嘢。咪有啲打開啲新聞啊，咁無論 A Stock 啊，即係 Google 嘅 Finance 啊，或者呢個 Yahoo。咁啊，除咗一個原因就係好多人係投機嘅時候咧，佢賭一邊嘅時候啊，譬如之前大家都睇到留歐嘅話咧，咁啊，如果你嗰陣時先開始買一啲所謂嘅歐洲概念股，即係同歐洲有關嘅話咧，如果佢真係留歐嘅時候咧，可能咧佢嘅升幅可能係十分之好啊。咁啊，但係如果你咁樣搏嘅話咧，好對唔住啦，咁啊你就可能而家咧就輸得好慘啊嘛，而家你可能十分之痛苦咁樣啦。咁啊，點解呢個世界除咗呢個原因之外咧，第二大家要了解呢啲嘅大行或者啲經紀行，或者叫一啲有錢佬或者冇錢佬去到買股票嘅，佢哋嗰個賺錢咧就唔係嚟自呢啲經濟嘅興衰或者呢一啲嘅股票嘅升跌啦，而係嚟自你嘅買賣啊，因為佢哋賺錢係靠 commission 噶。咁啊，所以巴菲特有句名言就係話，千祈唔好問個理髮師咧好唔好理髮啊，因為佢要賺你錢，佢唔會答你話你都係唔需要飛頭髮啦，你走啦咁樣，所以佢一定係會去到叫你問佢嘅時候，一定話答係嘅。咁啊，所以點解佢哋會去逼你，或者去不停去到俾你睇啊？好多呢啲咁樣嘅，或者將啲事情放到好大呢，就係佢希望喺呢啲咁嘅大嘅波幅裏面呢，嗰啲投機者呢係不停可以做一啲買賣嘅動作啊。咁你每一次做呢啲買賣嘅話呢，佢哋呢都係會有佣金㗎。咁啊，呢一個巴菲特已經講咗好多次呢，就係點解啊？即係好多嘅股票經紀啊，或者啲投資行呢，要成日出 report。係咧，成日要分析下呢個經濟。其實佢最終嘅目的咧，就係希望呢啲人喺有買賣嘅當中咧，佢能夠獲取咧嗰個嘅 commission。咁啊，如果你買剩隻股票喺度咧，攤10年嘅話咧，咁啊佢哋啊真係聽執笠啊。咁啊好彩咧，即係呢啲價值投資者，即係我哋呢一類咧，唔係成日做買賣嘅人咧，就十分少嘅啫。90%嘅人咧都係成日走喺個股票市場出入咧，咁啊令到佢賺大錢啦。咁啊當然個股市越波動啊，越多風險啊，咁啊佢哋就越開心啦。咁啊因為會更加多嘅水魚咧，覺得啊我係時候要做啲嘢啦。究竟我而家應該買啊，定應該賣啊咁樣？咁我自己買股票咧，就係幫我一個英國同學嘅阿媽咧，去到喺股票行度開嘅。咁啊唯一一個原因咧就係佢唔會煩我，係啦，佢只係執行我嘅指令嘅啫。咁啊因為實質上咧佢都冇乜。即係冇乜 suggestion 可以俾到我啊，咁啊！但係如果佢對住第啲師奶咧，就另外一種格㗎啦，即係佢成日要哇睇下呢隻睇好啊，嗰隻又點樣啊咁啊！因為有好多師奶都唔知嘅話咧，佢只能夠信呢啲股票經紀。咁啊，我最中意咧就係佢唔會鬥我，係啦。咁啊，另外一個原因咧就係喺銀行買咧，佢一個存倉費係啦，雖然每個月好似得25蚊啊，但係我都唔中意。咁啊，股票行咧，如果對一啲係長期揸股，即係揸10年以上嗰啲咧。咁啊，係個成本係比較低嘅，無論係交易個成本或者一個所謂keep 住喺度啲股票嘅成本比較低。咁啊，呢個解釋咗咧點解咧呢個世界咧需要你咁關心呢啲 so call 嘅政治嘅大事啊，或者呢啲要將你嘅恐懼或者你嘅貪婪咧不停去到放大啊，咁啊希望咧你當中裏面咧不停去買賣，咁佢哋咧就係透過咁樣嘅形式去賺錢嘅。咁解釋完點解咧呢個世界咁中意你咧，將呢啲事情 focus 喺個股市身上，而唔係你嘅投資嗰間公司身上咧。咁啊而家就解釋下點解一個真正嘅投資者咧係對呢咁嘅政治事件咧係可以完全不理啊。咁啊我當呢個富時100即係英國嘅指數啦。如果你攤長嚟到睇咧，由1985年開始睇起咧，你見過呢個世界經歷咗好多嘅大事啊。咁啊但係咧你發現如果你一攤長嚟睇嘅話咧，嗰個影響咧可以話係微不足道啊。咁啊譬如我攞翻恒生指數嚟講啊，咁我哋經歷過近啲嘅就呢一個11年嘅歐債危機啦。咁啊再遠少少嘅就可能08年金融風暴啊，跌咗70%啊。咁但係你一攤長嚟睇嘅時候咧，你整體嗰個投資咧嘅表現啊，其實係好少受到呢啲咁樣嘅政治嘅衝擊影響啊。咁啊你受到一啲金融嘅衝擊，譬如金融危機啊、歐債呢啲嘅危機對嗰個股市嘅影響遠遠大於一啲個別嘅政治事件啊，譬如唔知咩冧檔啊、咩打仗啊乜嘢，即管係一啲金融嘅危機咧，你見佢時間一攤長咗之後咧，基本上咧你睇翻轉頭係好似冇乜影響咁樣啊。咁啊
可以咁講啊，就係好多人咧太過關心呢個股市啦。第一佢哋忘記咗個宏觀嘅角度咧，就係股市個發展咧，你只能夠係向上啊，因為啲人係會更加越嚟越多啊，你個經濟咧係越嚟越多啊，你啲生意咧係越嚟越多嘅啫。你除非你真係有個世界末日啦，如果你世界末日嘅時候咁啊，大家唔使玩啦，即係大家一齊匿落去個地底度啦，即係無論你揸現金啊、揸股票啊、揸乜嘢都冇用啊。咁啊，但係如果講緊個世界仲 keep 住運作啊，咁你某個國家或者某個區域或者全世界有啲好大嘅事情，甚至你好似講到二次世界大戰啊，你嗰幾十年之後咧，成件事咧好似喺嗰個經濟上邊咧，好似嗰個影響力咧越嚟越遠啊，係越嚟越好似冇影響咁樣啊。所以呢個第一個咧就係，如果買嘅股票時間夠長咧，我係唔擔心。第二咧就係呢個巴菲特都提過，就係好多人咧佢嘅買賣根據咧嗰個情緒、嗰個市場嘅氣氛啊，話而家好多人驚啦，所以我咧應該拋售啲股票咁啊，跟住大家一齊戇居咁啊，或者而家個市好啦，我而家係咪應該增持啲股票咧？咁啊，每日啲專家應該話所謂嘅專家就喺度去到同你哋分析緊呢樣嘢咁啊，但係一個真正嘅投資者佢好了解自己投資間公司咧，基本上唔需要你啊，即係好簡單。譬如我投資我樓下嗰間嘅麵鋪雲吞店嘅。咁啊，呢個嘅歐洲嘅危機關我間雲吞店咩事呢？係咪佢因為歐洲嘅英鎊貶值，啲人去食個雲吞就會少咗呢？咁樣 OK？咁啊唔會噶嘛。咁啊，所以你投資嘅嘢啊，同你應該關心你投資嘅嘢呢，係高於一個市場究竟而家發生過咩事，或者有時一啲世界大事呢，對你嘅投資嗰樣嘢呢，根本係毫無影響啊。咁啊，舉個例子，我之前都提過英國有一手持嘅股票啊。呢隻係 Plus 500啊，咁你見到咧，呢個係佢過去5年嘅股價啊嘛，佢都幾大起伏噶。我好早已經買噶啦嘛，買咗差唔多3年咧，真係已經賺咗超過1倍嘅價錢啦。有啲仲未計放咗賺嗰啲啊，即係講帳面上仲未計佢每年派5% 息啊。咁大概13年嘅呢啲咁樣嘅位啊，當佢仲係2.6英鎊嘅時候開始買。如果我一個咁低咁靚嘅價位買嘅時候，佢而家跌個10%、20% 咧，我根本個心都係唔會驚嘅。咁啊，但係好多人咧，如果係跟風買嘅話咧，佢見隻股票做好啦，譬如去到呢一啲位，哇，升咗1倍，佢先走入去嘅時候，因為佢根本冇分析間公司嘛，佢一開始睇唔到個價值啊嘛，見個股價冇乜反應，即係我喺第7集個價值與價格啊嗰集已經提過，就係好多人齋睇價錢啫嘛，你叫佢冇乜反應，佢咪唔理佢咯。哇，見佢升咗1倍咯，哇，我即刻衝埋去買先。咁你今日就十分之頭痕啊。咁啊，所以如果你係買一啲股票買得靚，你個價位靚嘅時候，因為你好早已經了解佢嘅價值嘅時候，佢因為一啲嘅政治嘅原因啊，譬如近排呢幾日啊，呢1個月啦，咁啊佢都有起伏咁啊，跌咗啲。咁但係如果我好早買嘅話，個價位好靚嘅時候咧，佢根本跌10個、20%，對我嚟講咧，咁理想都完全係冇打擊㗎，即係 so what 係啦。咁啊，呢一個亦都係第二個原因，就係如果嗰個投資者好了解自己投資嗰樣嘢，而且佢好早已經喺人哋未發現佢嘅價值嘅時候，佢已經發現咗嘅時候咧，對於呢啲政治嘅衝擊或者啲大市嘅大跌咧，佢基本上可以講話冇感覺，亦都話可以話用一種花生毛，即係話齋睇戲咁樣嘅心態咧，去過渡呢啲其他人都好緊驚嘅危機啊嘛。我諗其實嚟緊咧應該有啲好大嘅裁員，特別一啲投行啊或者一啲企業嘅遷移啊嘛。我等陣會解釋嘅，究竟即係用一個花生毛嘅角度去同大家講下，究竟呢一件究竟係一件咩事啊？咁啊，講完呢，即係一個投資者，即係對於我嚟講呢，其實呢啲事呢，其實我唔係好 care，所以我所謂呢一集呢，用咗標題黨，即係我借呢件事去到解釋俾大家聽，點解投資者唔係好 care 呢啲事件啊？即係用喺 in term of 投資。咁但係呢，我都想同大家講一講呢，即係俾一啲香港觀眾唔係好了解究竟呢個英國脫離歐盟同加入歐盟呢，究竟係有啲乜嘢嘅影響呢？咁啊，叫大家增長下知識咁樣啦。咁我自己 Facebook 裏面好多嘅英國同學或者攞咗居英權嘅朋友啊，咁啊好多可以話90%呢都係支持留歐嘅。咁啊，而家都好激動嘅佢哋，因為好明顯呢對佢哋嘅影響呢係有嘅，未必係一啲好即時嘅影響，但係呢睇得到呢。可以講話咧，英國做咗呢個決定咧，你甚至睇到啲新聞，有啲甚至係投咗脫歐嘅人咧，都一投完之後即刻後悔啊！點解佢哋有啲咁樣嘅情緒掙扎啊？咁啊講一講啊，俾大家聽，咁啊大家當即係叫咩啊？
叫學下通識咁樣啦，係啊。咁啊，如果你投資者嘅話咧，其實你識咗佢咧，即係你了解咗個投資個即係頭先嗰種嘅 concept 之後咧，其實你真係唔需要點嚟噶。咁啊，但係我見到近排咧好多嘅新聞啊，都可以順道講一講噶。咁啊，對唔係好熟悉歐洲嘅朋友嚟講啊，即係歐洲國家嘅朋友嚟講啊嘛，首先講講咩叫 EU 啊，咁啊好得意嘅，即係我都辣少少呢一個嘅政治啊，即係英國咧喺投完即係公投完之後咧，啲人去喺 Google 或者 Yahoo 度 search 呢個咩叫 EU 啊，EU 脫離咗之後對自己有咩影響咧？嗰個 search 啊，即係嗰個搜索嗰個率咧係突然之間爆升啊！咁即係話咧，好多人咧其實係投票嘅時候咧，佢唔知自己係做緊啲乜嘢噶。咁啊，而家我好多留歐嘅人，支持留歐嘅人啊，包括我啲同學啊，都係得不停插緊嗰啲咧話脫歐嗰啲人咧，話佢哋唔知自己做緊乜嘢嘅。咁啊to be fair 咧，有啲人真係唔知嘅，有啲人咧就過分去到 confidence。咁啊，如果我自己投票嘅話咧，我都會投留歐啊。咁啊，但係我冇咁嘅資格投啊，因為嗰陣時我放棄咗英籍啊，即係 actually 事實上啊，有段時間啊，我係同一時間係英國人，又係美國人，又係香港人啊。咁啊，但係後來我放棄咗即係呢個嘅居英權嘅機會，亦都放棄咗居美權嘅機會啊嘛。而家所以咧，我喺度 judge 啲事件嘅時候咧，就唔會成日俾人去講，你有外國護照，你講乜都得噶啦，你隨時走啊嘛。唔係啊，我係綁住同香港啊，即係同一架船度啊，佢沉我跟住沉噶啦。咁啊 anyway 呢個題外話，我今集唔係想講呢樣嘢，而係佢講俾大家聽點解咧英國咧喺我嘅角度睇咧係唔應該脫離歐盟啊。咁啊呢個就係英國同埋歐洲嘅地圖啊嘛。英國咧其實有4個地方啊。咁啊應該話英國係我哋叫做大英帝國，或者英文叫 United Kingdom 啊。聯合王國啊，咁啊由4個地方組成嘅。咁啊大家有睇，如果大家同時係我啲 FIFA 16啊 FIFA 15嗰啲觀眾咧，成日都會知道啲 map 噶啦，即係啲足球員嘅消息啦。咁啊佢分別由呢個英格蘭啦、威爾斯啦、呢個愛爾蘭啦，北愛爾蘭就係之前成日有啲獨立啊搞獨立，同埋之前有公投過獨立但係失敗咗嘅蘇格蘭 Scotland 呢4個地方組成嘅。咁啊，可以話咧，即係今次咧搞到成個大英帝國分裂咧，最主要原因就係咧喺個投票上面咧，愛爾蘭同埋呢一個嘅蘇格蘭咧係傾向係要唔係傾向係好贊成咧係留喺歐盟裏面，而好大部分嘅英國嘅同埋威爾斯嘅人民就係投票咗咧係脫離歐盟嘅。咁咩叫歐盟咧？咁啊，如果成個歐洲嚟講咧，睇翻歷史裏面咧，佢由呢個羅馬即係2000幾年前啦，羅馬去到組成，咁分裂咗咁多國家，經過咁多年嘅時候啊，特別第1、2次世界大戰之後咧，死咗咁多人，大家自相殘殺咧，佢哋都有啲人啊，或者有啲精英嘅人士咧，有一種嘅一種嘅夢想，希望咧將可以歐洲咧統一翻，成為一個強大嘅國家啦，即係或者叫一個 state 啦，去到抗衡即係崛起嘅中國同埋霸權啦，美國佢哋稱之為霸權美國，但係都要合作噶。咁啊，所以佢哋咧就成立咗歐盟呢個國家啦。咁啊，之前亦都推出咗統一嘅貨幣啦，希望佢哋可以尊重每一個國家嘅文化之餘，但係咧佢哋可以合埋之後咧，就可以一層強大啊！咁啊，最後咧有20幾個嘅國家加入啊，英國就係其中一個啊。咁但係英國嘅歷史上面有獨特嘅，因為隔咗呢條河咧，令到佢哋嗰啲睇法咧，有時同其他國家咧唔係好相似啊嘛。亦都佢哋唔係咁中意法國人啦，咁啊又同德國人有啲即係冇乜計傾啊嘛。意大利嗰啲更加唔需要講啦。咁啊，歐盟個好處咧，除咗統一貨幣之外啊，即係呢個係一個好處，亦都係一個唔好處嚟嘅。就係咧，佢哋可以咧，27個國家裏面咧，佢哋嗰啲嘅 trading， 即係佢啲貿易啊，或者啲嘅商業嘅運作咧，係可以互通。咁啊，學生或者佢哋啲年青人咧，去到其他國家做嘢或者讀書嘅時候咧，就唔需要攞 visa。咁啊，所以大家見到咧，好多嘅歐盟嘅國家咧，佢都係唔希望咧英國去到脫離咧，去到歐盟啊。咁啊，德國之前甚至講笑話，如果你唔脫歐嘅話咧，我哋會承認1966年咧世界盃咧嗰球問題球咧係冇事發生嘅。咁啊，因為咧英國嗰陣時歷史上第一次贏咗世界盃係從總決賽對德國咧，係因為有球入球咧，德國人咧覺得
話未必係入喎咁啊，但係 anyway 咁啊就俾英國贏咗咁啊，一直心心不忿啦，係啦，咁啊佢話甚至講笑話，但我當嗰球算啦，你哋唔好走啦。咁但係而家佢一割席咗之後咧，咁啊成個歐盟咧就決定好盡快同佢斬纜，反而英國人咧有啲淆底啊！你見到佢哋嗰個嘅民調啊，咁啊最搞笑嘅咧就係咧佢近排咧開始咧就希望有第二次嘅公投去推翻之前個公投啦。但係最諷刺咧就係最搞笑咧就係發起呢個公投嘅人咧，原來咧佢係支持脫歐而唔係支持留歐噶。咁啊呢個叫 William Oliver 嘅人咧，佢就喺呢個5月中嘅時候啊，佢見到民調咧留歐嘅人十分之強勢啊，佢驚自己會輸。所以咧，佢就發一個公投就話嗱，一定要超過60人咧，我哋先至真係會我哋先至可以留歐噶。如果唔係咧，我哋再公投多一次，咁啊即係有少少輸打贏要啦，即係佢驚自己輸，所以咧整定個第二次公投先。點知最後脫歐贏咗喎，跟住之後咧留歐嗰啲人就騎劫咗佢嗰個嘅一開始嗰個嘅第二次公投嗰個嘅嗰個嘅權利啊，咁啊結果而家有300萬人係投票咧，希望第二次公投嘅，咁啊佢即刻出嚟講話唔係啊，我係支持脫歐啊，我哋唔好再有第二次公投啊，已經決定咗係咁啊。咁所以見到兩邊咧都有少少輸打贏要嘅味道啊。咁呢個咧就係佢哋嗰個公投嘅網站啊，咁啊佢之前 live update 嘅，即係佢哋點票嘅時候，咁啊最後而家塵埃落定咧就 51.9% 就係脫歐啦，咁啊 48.1% 咧就係留嘅。咁啊呢一度亦都睇到佢哋成個嘅每一個嘅地區啊，究竟有黃色就係嗰個地區公投咗係希望留低，而藍色就係希望離開。咁你見到成個蘇格蘭同埋呢個北愛爾蘭好大部分咧都係希望留啊。咁啊反而英國咧同埋威爾斯咧就好多都係決定離開啊。咁所以講少少背景就係究竟留嘅人同埋脫嘅人咧，究竟佢哋嗰個 points 究竟係點樣啊？咁希望留嘅人咧就係睇到我頭先個趨勢，就係頭先所講嗰個解釋就係話佢哋好多嘅後生仔咧，大部分嘅投票係希望留喺歐盟嘅都係一啲後生仔同埋啲學生，因為佢哋睇到咧自己嗰個國家嗰個經濟咧唔係咁好，而佢呢個歐盟俾一個機會佢哋可以咧好方便去到所有歐洲嘅國家去到做嘢啊、揾工啊，甚至結婚啊。咁啊，佢覺得如果佢哋脫咗歐之後咧，佢呢樣嘢咧好多嘅機會都被剝削咗啊。咁啊，對於脫歐嘅人咧，佢有一個好大嘅 point 咧，最主要咧就係移民啦。第一咧，佢哋最主要係一啲working class，即係一啲基層啊，或者我香港咧講咧，其實佢同香港嘅本土主義咧係十分相似啊，即係比較排外，同有少少大英帝國英國人嗰種嘅叫咩咧？即係嗰種嘅香港人稱之為骨氣，我就覺得咧係一種嘅自大啊，係啦，應該咁講自大，係啦。咁啊，佢咧就最主要嗰個陣營咧就係兩個 point。第一就係你啲大財團做生意咧，關我哋啲小人物咩事咧？係咪先？我哋只係英國人，我哋最中意嘅就係英國嘢。咁啊，你而家個歐盟咧最主要有兩樣嘢咧，佢覺得係十分之討厭嘅，就係嗰啲難民嘅湧入啊。因為英國加入歐盟咧，雖然佢同其他歐盟國家有分別咧，因為佢係一個大國，所以佢有好多嘅 bargaining power。但係咧，佢都要臣服喺咧呢個即係歐盟嗰個委員會裏面咧一啲叫 rules。咁咧令到佢哋咧好多嘅政策，例如移民政策啦，或者好多嘅難民嘅湧入咧，佢哋都係冇得出聲噶。咁有少少似香港情況，就係啲香港人啊，特別啲後生嘅咧，就唔係咁中意咧啲大陸人落嚟啊，即係覺得佢整污咗我哋地方，係啦，又唔禮貌，又窮，又唔。即係香港就唔係窮啦，話佢哋唔禮貌啦。咁啊英國嚟講就係搶佢呢啲嘢做啦，搶佢呢啲資源啦。咁啊，如果你係一個本土派香港人嘅本土派，你就好理解咧點解啲英國人咧想拱就係佢以為離開咗呢個嘅 EU 咧，佢唔需要受制嗰啲嘅人咧，佢哋就講一樣咧，佢哋可以攞翻自己國家嘅主權，係啦，佢哋以為嘅啫，其實係未必得㗎。咁啊，但係喺咁樣嘅聲勢，另外咧就係佢哋咧認為咧。每個禮拜咧，佢哋話咧，英國咧係要使呢一個嘅百萬千萬3.5億英鎊咧，係要俾歐盟身上。但係呢啲錢咧，我哋乜都冇喎。咁咧，所以咧，不如咧，我哋將呢啲錢咧，去到擺翻入佢哋呢個叫 NHS，就係佢哋一個醫療嘅系統裏面啦。咁啊，英國咧冇私人醫院嘅，全部都係國營嘅。咁所以讀書咧都係攞張卡咧就可以去睇醫生噶啦。
咁啊，基於呢兩個原因咧，所以好多人咧就好似一啲好天真嘅香港人咁樣咧，認為可以趁住呢個公投啊，就可以重奪翻我哋國家嘅榮譽啊。咁但係你睇見一個好得意嘅現象咧，所有高等學府嘅地方啊，或者一啲金融重鎮嘅地方咧，佢都係會投留喺度噶。咁啊，最主要係呢一個嘅Westminster， 即係倫敦呢個區域啊，你見到成個倫敦區域咧都係希望留喺 EU 啊。咁啊，甚至而家輸咗之後咧，除咗發起第二次公投之外咧，有啲人甚至希望倫敦自己獨立，呢個城市獨立成為一個國家咧，去走翻去 EU 嗰個嘅懷抱裏面啦。咁你見到譬如 Oxford 啊、牛津啊，我好多啲喺牛津讀書嘅 friend 啊，牛津去咗邊啊？牛津，快出嚟啊！係啦，牛津啦，牛津嘅範圍啦，咁啊，仲有劍橋大學啦。Oh shit！ 唔好撳落去。劍橋係啦，劍橋呢啲地方啊，高等學府啊，甚至我讀嗰間大學咧，比較西面啊，Bath and North East Somerset 咧，全部都係希望咧留喺EU 啊，咁啊而其餘嗰啲地方啊，好多都係可能係一啲嘅，即係點講咧，係可能一啲所謂我哋稱之為平民嘅區域啦，即係或者係一啲冇咁富庶嘅區域啦，或者係一啲嘅工業嘅重鎮啦，佢哋嗰啲嘅民族情緒啊就會比較高漲咧，就覺得 EU 咧阻住佢哋，咁啊亦都令到好多人咧搶佢哋啲生計，或者咧英國話唔到事，成日要聽呢個歐盟之笛咧，係脫離咗，希望咧去脫離呢個歐盟啊。好啦，咁啊，大家理解咗咧，佢哋嗰啲嘅 concern 究竟點啊？咁啊好啦，點解啲人會後悔咧？即係好簡單，好多人投票嘅時候咧，我都講過民主制度呢個英國嘅二戰首相 Winston Churchill 都講過咧，反對民主最好嘅方法咧，就係你同一個普通嘅選民傾5分鐘啊！即係其實佢喺度串緊嗰啲人咧。你將呢個權力下放俾人民，啲人以為好，但係其實好多時候去做決定咧，其實唔知自己做乜嘢啊！咁啊，結果咧有啲男人上電視投完之後就話：喂，其實我想留歐噶，只不過咧我諗住嚇下人㗎咋，我唔知道我自己個票咁重要噶。有啲人喺機場你話一投咗之後咧，我就即刻後悔啦，可唔可以再翻轉頭？如果俾你翻轉頭嘅時候咧，就我會再投過另外一次啊！咁啊，但係大家都知道咧，即係呢啲嘢就唔係話你細路仔玩泥沙，你可以話。即係好似打機咁樣，喂，打唔贏個大佬，或者我唔想行呢條路，我想翻之前個 save 咧翻轉頭。咁我相信咧係冇第二次公投咧，同埋呢個塵埃已定噶啦。咁啊，第一點解而家即係喺我啲英國嘅朋友啲圈子裏面咧，大家喺度 kind of 叫做鬧交，或者我哋叫分裂啦。有幾個原因。第一咧，呢一個嘅 Scotland 咧已經決定咧係有兩種做法，一係咧佢就反對英國去到脱歐，係啦，咁啊但係呢個比較個機會率比較低，因為佢哋喺個議會裡面嗰個議席咧係不足以係大比數咧去推翻，咁咧大家知道咧公投咧唔係投完之後咧就即刻拍板話要走噶啦，而係都要通過都要經過國會嘅通過嘅。咁啊但係咧喺民主國家裏面咧，啲議員咧因為係啲選民選出嚟咧，佢哋都好難咧去推翻呢啲選民嘅意願啦。如果唔係你公投嚟做咩咧？即係我啲市民講咗俾你聽，我係要咁，跟住而家咧你喺個議會咧就唔俾通過。咁啊呢個可能低，比較機會大嘅就係咧呢個蘇格蘭咧搞第二次嘅獨立公投，咁咧就獨立咗成為自己個別國家之後咧，就直接咧加入翻歐盟啊 EU 啊，咁啊呢個好大劑噶啦，因為咧你見到咧原本呢一個國家裡面咧可以暢通嘅交通咧，全部咧都會有邊境啦，咁啊當然北愛爾蘭都會乘機去到做啦，咁啊除咗呢個英國本土之內咧，其他國家譬如荷蘭嘅右翼啊，好多一啲嘅民粹或者一啲民族主義，甚至一啲新興嘅納粹咧，都會乘機咧去到叫做法國啊、荷蘭啊，或者其他啊波蘭呢一啲咁樣啊，其他嘅國家咧嘅右翼分子啊，即係嗰啲極端嗰啲民族主義者咧，就會話我哋都要搞個公投咧，我哋唔同 EU 玩啊，咁啊成個嘅歐盟咧可以話咧係解體噶啦。咁啊，你多年建立嘅嘢咧，一朝咁樣就俾人喪咗啊！咁啊，好多嘅英國選民其實佢唔知道呢樣嘢，佢投票嘅時候就係諗，就好似香港人諗，
我唔中意見到隔離街有個大陸喺度屙屎，所以我就決定咧香港要獨立，係啦。咁啊，佢唔會諗到後果，究竟我喺經濟上面整體對於啲國民嗰啲嘅嗰啲生活究竟會有咩影響啦？我下一代嗰啲 opportunity 究竟係點樣啦？咁啊第二樣嘢咧就係咧，好多人咧係俾支持脫歐嗰個嘅陣營咧呃咗。譬如呢條友話即刻俾人鬧啊！呢個人咧係其中一個咧。呢一個嘅脫歐嘅嗰個嘅陣營裏面咧最大嘅說客啊，咁咧佢之前咧就話咧我哋每個禮拜咧都有3.5億英鎊咧就去俾歐盟嘅，不如我哋而家俾翻自己，即係有少少係咪有啲味道？好似香港啲人講話，唉，我哋起埋啲大白象工程，但係呢啲醫療喺度削，我哋而家全部大白象工程都唔起，橋乜 Q 都唔起，全部將啲錢咧抌落去呢啲醫療制度、教育制度啦。哇！如果你真係有啲人咁樣講嘅話咧，啲人係咪即刻拍爛手掌啊？咁啊，而家選咗出嚟咧，佢哋贏咗啦。咁啊，跟住之後咧，佢就話其實咧，第一每個禮拜咧係冇3.5億咁多嘅錢咧去 EU 嘅。第二咧，佢哋話我唔保證咧呢啲錢咧可以抌落去呢一啲㗎。但係而家我哋睇下點啦。總之我哋贏咗啦，耶咁樣。於是咧，好多本來因為呢一個原因覺得咧。俾咗咁多錢 EU 咧，而家可以跌翻落嚟咧。呢一個咁樣嘅，因為呢個咁嘅原因而投票咧，去到脫離歐盟咧，呢一個咁樣嘅承諾咧，係突然之間咧係1秒鐘之內就冇咗，所以佢哋十分之憤怒啊！咁啊，另外一個原因咧就係咧，因為呢個脫歐嗰個陣營咧，一開始冇諗住贏嘅，即係佢諗住只不過係反對，係啦，搞即係希望勃起啲人嗰啲民族情緒。其實佢哋係冇乜 planning。如果真係脫咗歐，咁我哋應該點樣做咧？咁啊，其實佢哋係冇答案㗎。咁啊，而留歐嗰班人咧，之前咧就只係用一種靠客嘅方式，就話如果你脫咗歐之後咧，就會有啲哇好大件事啊發生。咁有啲而家即刻發生咗嘅。咁但係俾人個感覺就係你喺度嚇緊我唔想因為你嚇我而跟你所做咯。結果喺兩個陣營裏面咧，都冇一啲人咧可以講俾到英國人聽，就係話我哋前面嘅路係應該點樣行啊。咁啊〜脫歐嗰啲政客咧就即刻縮咗骨，係啦。咁啊，而留歐嗰啲個首相啊卡梅倫咧就話：我唔玩啦，即係我已經徹底失敗啊。其實佢都好大劑啊，因為佢搞出嚟個公投，如果佢唔搞咧就冇呢件事啊。因為佢點講咧，即係佢太過自信啊，即係。以為之前蘇格蘭公投咧失敗咗，佢以為英國人咧今次咧都應該會好保護翻自己啊，咁啊，所以佢攞張牌出嚟啊，大家一次公投啦，大家都係決定留歐咧，咁啊，即係冇事啦，係嘛？其他啲反對派冇嘢好講啦，佢估唔到自己竟然會輸咗啊，咁啊，所以而家咧佢話我唔玩啦，咁啊，而家啲英國人咧就係一種恐慌嘅底下，咁啊，亦都有啲好搞笑嘅嘢出現咗咧，就係呢一個嘅公投完結咗之後咧。啲人咧係會怪老一輩，其實同香港一樣啊，就係因為咧好多嘅年青人咧係決定係投留歐嘅，但係大部分嘅年長咧，佢哋攞晒而家啲福利啊，攞晒好多嘢之後咧，佢就決定係脫歐，即係話有少少俾人嘅感覺就係咧，我已經冇問題啦，你下一代影響唔到我啦，所以我就跟翻我自己意願去投。至於你哋之後呢啲機會啊，你哋去歐洲啊去做嘢啊，你哋嗰啲下一代咧唔關我事。咁好多人咧就怪咧嗰啲 so called 即係香港所講嘅老屎忽咧，就唔理啲年青人嗰啲死活係啦。咁啊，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有啲好低能嘅事都發生咗咧，就係、有啲嘅市鎮咧，佢係攞 EU 攞得着數最多着數嗰啲咧，反而咧係脫歐啊，即係好搞笑啊！即係呢一個係啊，譬如呢一個嘅區域啊，叫康和，咁咧就佢哋咧脫歐之後咧，佢一直咧過去10幾年咧，一直攞緊 EU 咧極多嘅錢啊，因為佢哋嗰個區嗰個嘅經濟唔係咁好，咁但係佢哋自己啲人又投話要脫歐喎。咁但係脫咗之後發現，哇唔係喎，突然之間發現自己冇錢使喎，於是咧佢突然之間咧就要求政府話嗱你要俾翻之前 EU 咁多俾咁多錢我咧，你而家要俾翻咁多我啊，如果唔係我唔制啊。咁啊，因為呢啲咁樣嘅事情咧，令到一開始投留歐嗰啲人咧就對佢哋咧十分之反感啊，而且喺脫歐好多嘅人嘅陣營裏面咧，好多嘅人咧係有少少呢個種族歧視嘅味道啊，譬如喺電視面前鏡頭叫嗰啲波蘭人滾翻去自己屋企啊，唔好阻住你哋自己啊！不過其實如果你帶翻入香港，好容易諗到嘅就係啲香港人趕啲大陸人走啊，趕其他國家嘅人走啊。其實有少少就係咁樣，因為覺得佢哋啲人冇乜學識，係啦，窮嚟嘅咧就係搶我哋啲嘢。
咁佢希望咧戒開咗 EU 呢個咁樣嘅佢哋覺得認為嘅魔爪之後咧，佢哋從此嘅日子就會好過啦。咁啊，好明顯咧個股市反映到咧英國咧就係更加只會係更加困難嘅啫。咁啊，因為我一直都講啊，如果你做人啊嗰個嘅決定咧係為咗逃避或者為咗唔想咁，而唔係知道自己咁。咁啊，香港好多香港人都係咁樣啊，即係我老婆都係咁樣啊。我就係知道自己唔想點，但係佢自己想點咧，佢唔係好知道個結果咧。佢 base on 呢啲咁樣嘅原因去到做決定嘅話咧，個結果咧最後都會變嘅，由而家差變得更加差啦。咁啊，而家英國咧，我即係睇得到咧，佢哋嗰個情況就係咁樣啊。因為咧留歐最大嗰個嘅說服力就係講，而家講緊所謂嘅單一市場 single market， 就係點解咁多嘅金融中心咧集中晒喺倫敦啊？而佢過去咁多年大幅拋離咗，譬如巴黎啊，或者係法蘭克福啊，或者荷蘭嘅阿姆斯特丹啊，呢啲咁樣過往嘅金融重鎮咧，就因為喺個單一市場成個歐盟嘅運作裏面咧，佢哋嗰啲嘅 trading 咧，佢哋嗰啲貿易咧係十分之暢通啊。如果佢而家脫離咗歐，唔係如果啦，佢一定要脫歐咧，第一件事就係佢要同 EU 咧自己再訂立過一啲嘅項目 ，OK？ 佢哋而家嗰啲嘅自由貿易嗰啲咧，全部都 cut 晒啊！咁好多嘅公司已經決定咧，喂，咁我留喺倫敦咧冇用喎，即係冇乜作用喎。咁啊，所以咧可能佢會將啲總部啊，搬去其他嘅地方。咁啊，對於英國嘅嗰個經濟嘅打擊好大啊！咁啊，雖然好多譬如我一個英國朋友，佢係士兵嚟嘅，即係佢可能冇乜學識，或者係啲比較基層，佢就會係投脫歐嘅，因為佢個論點就係佢覺得佢可以咧攞翻國家嘅主權啊，透過自己嗰一票，但實際上可能佢未必有咁樣嘅程度去到了解到，實際上佢做咗呢樣嘢，佢哋英國係咪可以獨立得生存得好好？係咪如佢哋所諗呢？可以靠自己嘅一雙手，即係好似而家香港啲人咩？我要靠自己嘅命運，我唔使靠人，我要靠自己，係咪真係得呢？其實十分之困難啊！好啦，咁啊呢一集咧就講到呢一度啊，咁啊簡單解釋咗咧，真係呢一個脫歐，即係呢一個嘅英國啊決定脫歐或者留歐呢一個嘅少少嘅前因後果啦。咁啊呢投資者咧同我一樣咧都係用花生毛嘅情況啊。咁啊我對有啲朋友都幾上心嘅，因為見到佢哋真係有種嘅悲憤啊，即係因為好獨特嘅今次啊英國兩大黨，無論係保守黨或者工黨咧，罕有地聯合咧，都係希望留喺歐洲啊！而家失敗咗咧，咁啊兩個黨魁咧，一個就自動請辭，工黨個咧就要俾人去到炒，咁啊睇下佢走唔走得啦。而佢獨立黨，即係一啲民粹主義嗰啲咧，即係香港嗰啲咩，你當係香港啲咩熱血公民啊、本土派嗰啲啊、陳雲嗰啲而家坐大啊。咁啊老實講咧，對嗰個國家嘅發展咧係十分之不利啊！咁啊好多嘅大行準備嘅降低英國嘅評級啦。咁啊即管睇下事情如何啦。咁啊但係如果你投資啲嘢咧，即係唔係好關佢事嘅話，或者你揀股票嘅時候，或者你做其他嘢，即係好似我頭先所講，即係好似我探望個親戚佢做車房嘅，哇啲生意好到咧，即係佢理鬼你咩經濟環境差，正好你始終啲人都要揸車啊，都要整車啊，天氣熱啲車都會壞啊，做到2點幾鐘咧，佢都冇時間理啲乜鬼英國嘅公投啦。咁啊，一個投資者咧應該係咁樣啊，即係唔需要花咁多嘅時間、精神去到了解呢咁嘅事情。但如果你有好多嘅時間或者冇乜好無聊嘅時候咧，嘛睇下都無妨嘅。好啦，咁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我哋下集見，拜拜。So you got to let me know, should I stay or should I go? It's always tease, tease, tease. You're happy when I'm on my knees. One day it's fine and next it's black.